驚啊，因為其實買飛入嚟睇你嘅都係中意你噶嘛。我諗我哋兩個都有一樣嘢似嘅，就係我哋好，即係我哋想做到最好。即係我哋如果做得呢件事，即係要求好高。係啦，要求高就唔會覺得做咗嘢就算，就真係每一樣嘢我哋都好仔細去 plan，由個 song list 啊、個 rundown 啊、個 planning 上，我哋都好諗得好仔細，同埋好有心思去諗每一樣嘢。咁所以都會俾壓力自己去表現得最好嘅。咁就希望到時觀眾入嚟睇我哋會覺得哇！OK 喎，好睇喎 ，relax，過分咯。所以內容上其實係咪你哋自己都擺咗好多即係貢獻出嚟就其實我做呢樣係 OK 嘅，因為我知道原來阿陳瑩你 rap 係好叻㗎喎，跟住咧就俾觀眾可以睇到你嘅呢一面，即係你哋都會我想做呢樣嘢，我想做呢樣嘢，起碼有啲嘢係你自己有信心想俾大家睇到嘅。信心都仲未有好大，但係都會覺得係時候俾大家見下呢一面咯，同埋啱啱可能播完我哋叫啊，又好啱嗰個主題，都係即係歌手啦。我哋叫啊嗰啲歌會唔會唱㗎咁樣？我會唱《圈話》，即係主題曲。係。咁今次你哋兩個係頭先都話有啲你哋嘅諗法擺落去啦。咁蔡潔你有冇啲咩諗法？你都話呢啲我都 OK 喎，我都想喎。我諗 rap 同埋如果係跳舞部分咧，我就會交晒俾阿瑩嘅。咁剩低嘅即係大家可以盡情期待下啦。咁剩低有啲譬如我哋一開始都有諗過，我哋都係演員出身，咁大家可能比較習慣我哋都係喺睇住我哋表演有個角色咁啦。咁我哋都為咗呢個部分設計咗少少嘢嘅。即係有做戲嘅環節。都會有。所以咧，大家就可以見到即係今次個 show 都會幾豐富啦，有少少 drama 部分啦，我哋會唱歌跳舞啦，又玩遊戲啦，傾偈啦。我哋我會唱歌，喂你唱歌你跳舞就係捉得咁緊，唔係因為你講咗話就係㗎啦嘛，因為我過佢好多次，唔係手啦，因為真係我對自己嘅舞蹈部分冇乜信心嘅，咁其他嘢我希望盡量可以即係 back up 到咁。但係 Jackie 好好，因為咧我哋啲合唱歌咧有啲我會覺得哇呢首咁難唱嘅，咁但係 Jackie 就覺得OK 啊，咁我就會覺得。咁呢啲高音位咧，即係佢 OK，我唱，哇 OK 咁 OK 啦。反正高位即係難度高俾佢。難度就俾佢。唔係，咁我諗我哋擅長嘅，或者唔好話擅長先，即係唱到。我哋可以做到嘅嘢，可能大家能夠即係互補到。咁呢個都係 teamwork 嚟㗎嘛。個 show 係雖然我同阿瑩其實有各自嘅部分，同埋我哋自己嘅部分都有一啲好獨立嘅諗法嘅。咁但係其實個 show 其實始終我哋都係睇，咁所以我哋都有啲嘢諗咗將成個 concept 串埋一齊咯。感覺上好似阿蔡潔咧定啲喎，係咪啊？即係嗰個係啊，真係啊！你好似你好似已經即係大概盤點到或者盤算到自己嗰個 performance 係點啊咁樣。唔係嘅，我個樣咧通常都係呢個樣嚟，通常都有冇乜改變嘅，好淡定嘅。但係個內心熬底到不得了，內在熬。冇錯。但係其實呢兩個性格其實係咪都好唔同嘅咧？雖然你哋就即係對於呢個 show 都有啲緊張同埋有啲驚啦，咁但係你哋要咁密切地合作，即係同之前嗰種合作又唔同㗎啦嘛。有冇好了解到對方嘅性格係原來喺呢一方面我哋係可以互補嘅咁樣咧？即係不如等阿陳瑩講下，你覺得蔡潔係一個點樣嘅人咧？我覺得透過今次我哋溝通得比較多，就發現我哋有好多位似，但係佢即係開頭我以為我哋好似好 chill 喎，大家都好即係融入到大家嘅諗法，但係之後就發覺唔係佢特別 chill，係反而佢個想法同我似，即係佢都好有佢獨特嘅要求。咁但係咁啱我哋諗嘅嘢就係一樣，所以就嗰個位夾咗咯。大家思想有啲似。阿蔡潔咧，我覺得同拍拖有少少似，即係咁啱，大家喺嗰個 timing 有一啲差唔多嘅決定同諗法，先至可以行到落去，係咪先？因為呢個係冇得夾嘅，其實。咁但我都好慶幸同阿瑩係，我冇估到係咁，因為大家之前拍劇實在太少時間相處啦。咁今次我都有想像過係點咧，因為一開始嘅時候我都。其實老實講，我都收到咩任務我都會接㗎啦，呢個事實。咁但係我都會諗夾唔夾到嘅咧？咁但係好慶幸即係我嚟到呢刻，我可以講話好彩有佢喺度。哇！你突然間兩姊妹情深咧，好似突然間我都想 join 埋你哋啊！我邀請你哋一齊嚟啊！嚟啊！係啊！我一定要嚟啊！你可以一齊上台㗎。冇問題嘅，我跳舞好得㗎。係啊！我哋頭先講話咧要跳呢個脫衣舞，咁我哋交俾你。可以啊！我除咗褲唔貼得之外咧，全部都可以。佢都係呢個時勢咩 order？係咩都做嘅，係咪？
喺度都得㗎，佢話 OK 嘅。電台批准嘅就係唔可以裸露啫。咁你都喂，知喎。嗱咁樣嗱，就知道對方嘅優點啦。咁對方有啲咩缺點咧？譬如阿陳瑩，你覺得阿蔡潔有冇遲到啊，或者係太靚啊？唔肯跳舞，呢個就係缺點啦。因為我覺得 fans 係會想睇㗎，即係覺得今次難一下都唔跳。一下都得嘅，係從來都冇即係公開跳舞表演過嘅，就係因為有公開跳過先覺得好都係冇啦，都唔得。唔係，但係頭先我喺出邊都同阿瑩講，我話其實都冇得避嘅，因為我哋好多合唱部分都可能有啲節奏感啦。我都翻去諗摁兩下咯。但係我摁都唔得㗎，我捉即係我覺得好奇怪。好，誒等我用我舞男嘅身份咧，去同你做個快速嘅測試，係啦。咁阿傑咧，你覺得阿陳瑩有啲咩硬眼？有冇遲到嘅？有冇遲到？靚過我咯，晒我啲膚。仲有咧？缺點就係冇乜缺點咯，搞到我好妒忌。我都有呢個問題嘅，又係冇乜缺點，呢個都係幾襯。我覺得喺呢間房都有啲原因，都係有啲優勝嘅地方。佢忍唔住自己講，係啊，讚自己嘅。我本身想讚翻佢。佢唔使，佢會自己幫自己讚嘛。係厲害啊！真係，咁期待喎！你即係嚟緊係月尾啊嘛？係4月25號。 4月25號，係啊，喺邊度玩？係澳門銀河 G Box 夜晚8點鐘。呢個都幾大㗎喎。幾百人咯，幾百人。但我想問呢個會唔會都係一個即係開始嚟嘅？即係試金石。係啦，即係如果個反應嚟緊就會出歌真係好好嘅時候，係代表你哋之後會有唔同方面嘅發展，甚至可能之後你哋兩個即係孖公仔咁樣會成日咁樣一齊出現咧。我諗如果反應真係咁好，可以行到嗰步嘅話，我就唔太抗拒嘅。因為如果真係可以做得到，就代表大家都覺得哇好睇喎。咁呢個都係我哋個目標嚟嘅，即係可以即係做完呢次第一個 show 啦，大家會個口碑係哇好睇啊，估佢哋唔到喎咁樣。咁我哋對呢個反應都有少少信心嘅。阿蔡潔咧？我冇乜補充啦，係因為今次我哋都好多好朋友，即係共同嘅好友，我哋嘅好多同事，我會嚟撐場，親朋戚友係都會過嚟咁即係之前我都係啦，去睇人哋嘅 show 嘅時候就即係都覺得原來都多人嚟支持係幾重要㗎，今次就尤其覺得係，因為你一個盞燈一着，你見到下邊全部都係你嘅 friend，然後你嘅 fans，跟住大家你無論做成點，大家都會好開心，個人都會定啲。我直情覺得我哋係群星拱照睇我哋睇我哋兩個 show。但係我哋唔好講住。sorry。我唔好講住啊！但係我估到啦，痞子嗰一班一定會嚟捧呢場咧，陳瑩係咪？我估一定會咯，你一定有一個咯。即係起碼一定會有 at least 一個嚟嘅。阿張馳豪咧，突然間靜咗。張馳豪係咩？係同邊個拍過？同你？冇啊！有冇拍過啊？冇啊！冇啊嘛，係咪 Oscar？Sorry， 我唔知佢中文名。我即係呆咗邊位咧咁樣？其實我有我呢個可以講嘅，但係唔好意思，佢啲 fans 發生唔到。我有嘗試邀請佢做我嘅嘉賓，因為我哋兩個有一首合唱歌。係咩？係啊，但係因為佢開劇啊，咁佢就嚟唔到咯。而家係咪即係個劇即係開都比較少咗啲咧？而家少咗好多喎，係啊，所以佢開劇我都好戥佢開心嘅，咁我都覺得啱你專心拍劇。不過其實真係喺電視睇到大家即係做劇咧，其實即係嗰個入屋嘅程度真係好緊要嘅。不過我相信你嘅 show 都帶俾觀眾好大嘅衝擊，因為我諗即係就咁望落去都已經好靚，成個畫面即係可觀性係爆標㗎啦。再加埋你哋一啲新嘅嘗試，就梗係令到大家耳目一新啦。係啊，咁預祝即係阿蔡潔啦，同埋阿陳瑩4月25號呢一個演出喺澳門成功喎。多謝。係啊，我哋今日唔該曬兩位嘅 good show。搞掂，呢個就係阿張馳豪啦。係啊，唔係我突然間等先，邊個邊位？記得咗係因為我唔知佢個中文名。我哋影張相。記住4月25號過嚟睇我哋啦。會唔會繼續開 live？ 我而家要做其他嘢啦，我陣間再開啦。拜拜。刪唔到，好啦，俾你哋睇多陣。
平時我哋就係咁做嘢嘅。唔得嘅，你成時喺你中間啦，你係中間。呢度啊，我哋5個一齊嘅。你打直嚟中間你哋。呢度得我嘅。你遮唔到我㗎，你可以喺我前面都得㗎，係啊。唔該晒，good job。哎呀，邊個咧？張永康咧，會唔會嚟啊？張永康，咦，我反而未問佢。你問佢 OK，我問下。識佢咪興趣啦？好啊，好啊，好啊。如果澳門其實大家都有興趣㗎。好啦，好啦，拜拜。誒，仲喺度。你幫我一齊電話。你張紅色㗎？我撳你都撳唔到。拜拜，拜拜，thank you，拜拜。無啦啦帶咗你哋陪我工作1日添。我想嘗試生嘅，但我生亦都生唔到。我就同大家 say 多講傾多陣啦。Hello， 大家如果啱有聽我哋個電台訪問就聽到少少 detail 啦。我哋都暴露多咗少少嘢喎。其實都差唔多嘅，應該收埋嘅都收，依然係收埋緊。我哋講咗啊，會有演戲嘅部分，我哋之前好似冇講過嘅，呢個我都幾中意。而家距離仲有23個禮拜，20日。我哋聽日20日，我哋聽日都會有我哋第一次 rehearsal。咁我哋都即係陣間就 rehearsal。我聽日係band rehearsal。咁啊，anyway，咁咧大家如果有興趣睇咧，就記住買飛過嚟睇我哋啦。4月25號，澳門見，拜拜。Right, bye. Do you know what bye means? Bye? See you. Yeah. Yeah, you want to be my friend? You want to follow me? Oh, okay. Sure. I have WeChat. Oh, no. You don't have WeChat. Yes. I use but you QQ don't. now. But you don't want me to give your WeChat. Okay, I get it. No worries. Okay, I follow you. I followed you. All right. Bye. I'm so sorry, Andrew. I can't understand so many English. You know? 太难受了，根本就听不懂，根本就交流不了。我的翻译官都走了，我的翻译官都去上课去了，好难受啊！鲤鱼，为什么你也听不懂？No， 小红书是一个非常 international 的 APP， 所以学不学中文都一样，学不学英文也都一样。好的，鲤鱼，我要去洗澡化妆了，等一下。我不能让我等一下输得太惨，知道吗，鲤鱼？我不想让我自己输得太惨，等一下。我不想我一去那就跪在那说，求求你别离开我。欢迎囧我。但是我这里好乱啊，我还没收拾我这里的卫生。我今天才来宿舍，欢迎卡卡，欢迎一个臭臭，我还没开始收拾我的宿舍。好难受，好难受，难受。大叔你好呀，大叔为什么每次不说话？
欢迎小红书344想看亲男友。好了，亲完了。亲完了。亲完了。等一下，你不应该是想看我的妆前妆后的差异吗？为什么要看男朋友呢？我为什么要看前男友呢？就应该看我妆前妆后的差，就是逆 C 好不好？等一下我就学着网上的妆造来画一个大美女的妆造。哎，双儿，你还不愿意加入我的粉丝团吗？欢迎蟑螂恶霸。我这脸也太大了。来，双儿，这个双儿又跑了。好的，我下播了。拜拜大叔，拜拜鲤鱼，拜拜天机门主，拜拜小红书698C，拜拜 Riven， 拜拜小红书69B3。谢谢人气票，来，谢谢你。谢谢你好不好？感谢哈密达 ，Thank you very much， 麦米当卡，拜拜。哎，这个还可以，但是这个是收衣服的。今天要去买彩票，人家说我头发长这么长了，可能是因为我这几次去都是扎着的。那个老板可能还挺关注我，说我头发长长了，好像是哎，已经是还没有到过肩那种情况。准备再把长发留起来。刚说完很久没有更新餐具，就看到了我群里有一些新团的餐具，还挺好。你就不要想起我。为什么老唱这首歌啊？今天过得太快了。最近的生意都很不好干哎。